好啦，咁啊之後第四題啦，佢就話咧有一個叫做hydrated 嘅 sodium carbonate，不如我寫多 n 個水啦，就加熱就變做 anhydrous 嘅 sodium carbonate，同埋咧就係啲 water vapour，咁即係 gas 啊。咁問你嗰個叫做 mass loss 係幾多？咁所謂 mass loss 當然就係指 water vapour 嘅重量啦，因為啲 gas 就會走咗。咁啊點計好咧？嗱，佢 given 咗35.6係個 hydrated 嘅 carbonate，然之後咧25.8% 係 sodium by mass，咁我計埋出嚟先啦。35.6乘翻0.258咧，就係個 sodium嘅 mass 嚟嘅，叫做9.1848 gram。好啦，咁點樣諗好咧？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就假設咗個 mass loss 叫 x，咁所以甩完之後嘅 mass 咧就係叫做35.6減 x，呢個係個 sodium carbonate嘅 mass 嚟嘅。我就集中圍繞住呢度去 set up 一條 equation 出嚟啦。好啦，點叻好咧？成嚿嘅入邊咧 ，sodium 佔咗2粒，即係23×2。分母咧就係23×2加12，再加16×3。呢一步咧，我係計緊個 percentage by mass of sodium in 呢嚿嘢。OK， 跟住我乘翻佢嘅重量35.6減 x，就應該係得到9.1848啦。係嘛？我講一次啊！而家呢嚿嘢係35.6 x，9 咁重啊嘛。跟住我乘翻個 percentage by mass of sodium，咁就會得到佢真實嘅重量啦。OK， 咁啊，餘下就係 solve 條 equation 嘅，即係咁我哋就撳一撳機啦。23×2除翻23×2加12加16×3， 9.1848除翻 answer， 我撳到咧35.6減 x 叫做21.16497。咁啊，減一減啦，35.6減過去，答案 x 就係叫做14.435，咁當然4啦，就係 gram，咁所以係 B for boy。